性格測驗工具咧可能會有偏差，但係紫微斗數咧一定準確。好多朋友當佢哋想好準確去了解自己嘅性格特質啦，往往咧都會選擇一啲我哋叫做市面上能夠提供嘅性格測驗工具啦。通常都要填好多嘅 multiple choice 啦。好多朋友即係回歸翻嚟咧，就唔同嘅時間、唔同嘅年紀，其實去填呢啲我哋講嘅 questionnaire 咧，往往出嚟嘅答案咧都會有偏差。但係如果你有認知到你自己準確嘅出生年月日時咧，而輸入一個紫微斗數嘅軟件咧，基本上咧可以俾到呢個好準確嘅答案。譬如話舉個例，我哋一啲名人例子啦，譬如話已故嘅王妃戴安娜，你輸入咗個年月時咧，你就會發覺佢個命宮咧有粒太陽星。太陽星基本上係咩咧？我哋講施而不受，咁所以太陽星坐命嘅人咧係好有愛心。亦都講咧就係中國人成日講啦，就係性格決定命運。咁如果你性格係咁樣嘅時候咧，亦都講咗你會適合做某一啲嘅工作。咁所以太陽星坐命嘅人咧，就會係適合做一啲照顧他人嘅工作啦 ，social welfare 咁樣嘅。其實戴安娜未嫁入皇室之前咧，基本上就係一個幼稚園嘅老師。所以我哋經常都係講啦，點樣去準確認知一個人嘅命格咧，從而揾到一個適合佢自己嘅工作。所以我覺得紫微斗數係一個好可靠嘅性格認知工具。